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上次分享咗呢個畫怪獸公司嘅美甲之後咧，見大家都好似幾中意啦。與此同時咧，我 friend Nico，因為佢好中意呢個甲油啊嘛，咁佢就好努力咁四出搜尋，然後我都託佢嘅福咧，就可以眼前見到入手咗 total 呢22個 Daiso 出嘅12蚊指甲油嘅一個色系啦。咁我見既然今次都入手到咁多個唔同嘅顏色咧，就諗咗一個可以色彩繽紛少少，就畫咗呢個 Ariel 小美人魚嘅一個美甲出嚟。咁今次要用到嘅道具咧，依然係我哋上次用嘅呢個12蚊店買嘅點珠筆啦。咁同埋咧，亦都會用上呢一個，佢係一 set 有6個唔同款嘅一啲閃亮片，然後就整出咗呢一個簡單而色彩繽紛嘅 Ariel 美甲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入正題，學下點樣畫呢一個美甲啦。首先第一個咧，我哋畫咗 Ariel 個樣先嘅。咁 Ariel 因為色彩比較繽紛啲啦，咁要用上嘅顏色都會比上次多少少。第一個咧就會用到23號嘅 Orange Red， 就係攞嚟畫佢嘅頭髮啦。咁一個綠色咧就係36號嘅 Green， 紫色係28號嘅 Lavender 同埋3號嘅 Name Gold， 咁就攞嚟畫佢個頭飾嘅。除此之外，都需要用到最 common 嘅黑色同埋白色啦。咁仲有呢個咧係我用肉色溝少少啡整出嚟嘅深少少嘅肉色，打算攞嚟畫佢個鼻，同埋一個用白加 orange red 溝出嚟嘅腮紅色，咁就一陣間會攞嚟畫佢面珠燈嘅。第一步咧，我哋會先畫咗個頭髮嗰個輪廓出嚟先啦。咁頭髮咧，我哋會喺呢一個大概3-7分界位置咧點一點，然後就開始斜斜地咁畫佢執陰出嚟。咁嗰條線可以修飾下，唔使咁直啦，因為頭髮有少少彎彎地咧，望落就會自然啲啦。另一邊都係啦。去到側邊咧，我就會將佢畫翻剔上少少一個圓圓地嘅位，咁就好似佢將啲頭髮翹咗入耳仔度咁樣嘅。咁我哋就輕輕點咁樣畫出一個糊糊地嘅圓形。咁下面都一樣啦。咁另一邊都係啦，慢慢向下拉。咁同樣啦，畫嘅時候咧，比對下兩邊。咁畫咗下面條陰嗰個位咧，就畫埋上面咯。咁上面咧，我哋會喺約莫2/3度嘅位，因為佢嘅頭髮都比較蓬鬆、髮量可觀。咁我哋就由頭先3-7分界度個位開始畫一個糊糊地嘅弧形俾佢，然後咧大概咁斜返落去。好，咁另一邊都係啦，有少少 curve 咁樣去斜向落嘅，好似畫個山脈咁樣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將中間個位填滿佢啦。好，咁填完咧，你就可以睇下邊啲位可能條線唔夠自然嘅，咁就可以慢慢咁樣推返圓啲、自然啲咁樣啦。呢個位好似尖起咗個角嘅，咁我哋可以慢慢將佢搓返圓少少。好啦，咁填好咗，補返滿啲色之後咧，我哋就先照一次燈咯喎。咁照完咧，我哋就開始畫返佢五官啦。眼嘅方法都同之前畫大眼仔佢哋一樣啦。先咧係你想要隻眼嘅位點咗一點先，然後就上下喐，再變咗一隻
bling bling嘅大眼啦，係啦，算 bling bling 㗎。然後另一隻眼都係啦。咁左右比對完隻眼大概 balance 咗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畫個鼻咯喎。咁個鼻就喺翻正中間嘅位置，點翻個細細地嘅橢圓形俾佢。咁點完個鼻咧，我哋就畫埋個面珠燈啦。咁面珠燈就會喺個鼻差唔多嘅位置，隻眼嘅側邊畫兩個細細點嘅腮紅位，細細點就 OK 㗎啦。咁畫完個面珠燈呢，我哋就畫埋個頭頂嗰粒星星咯喎，就喺翻眼側邊嘅位呢度點上呢個金色啦。咁然後呢，都係用翻呢個拉出一隻尖角嘅方式嘅啫。咁就慢慢向四邊拉，咁就唔使咁緊張嘅，因為粒星星都比較細啦。其實用咗金色嘅話呢，你大概拉出一個輪廓，人哋都會睇得出係星星㗎啦。咁畫埋粒星星呢，我哋就加少少啲裝飾喺上面嘅位置啦。咁我呢，就揀咗都係喺12蚊店買嘅呢兩隻珠片，一個係深藍色嘅，另一個呢就係白色，但係會閃出紫色光。咁貼珠片嘅方法都好簡單嘅啫。之前我哋抹咗嗰啲浮膠去做呢個彩繪㗎嘛，咁你要黐嘢上去呢，我哋就會點翻少少嘅 base coat 喺嗰個 area 上面，隨心得㗎啦。咁薄薄地掃少少。然後呢，就揀翻你要嘅呢個閃片，點喺一啲隨意嘅地方，類似側邊啊，可以零散啲咁望落，又係自然啲咯。咁就隨意點咗啲珠片喺上面做一個裝飾啦。咁然後我哋又再照燈咯喎。照完燈啦，我亦都再上咗風塵，照咗60秒之後呢，呢個就係完成品嘅 Ariel 啦。咁接住呢，我哋第二隻就畫佢嗰條魚尾啦。咁魚尾呢，最主要用上呢個綠色嘅。咁當然最簡單，你可以用翻頭先類似嘅方法，就係用呢個綠色去框嗰個邊，然後填滿佢啦。咁但係我就比較懶嘅，咁所以我會先搽啲綠色喺下邊，然後推上去呢，咁就會快手啲咯。咁搽嘅時候呢，就可以重點係中間嘅位，因為兩邊我哋要收翻嗰個尾嗰個邊線嘅，咁所以就重點係中間啦，兩邊留翻啲空隙啦，大概去到一半度嘅位置啦。咁然後我先開始會用點嘅方式去畫嘅。咁因為呢個係一個 Q 版肥嘟嘟嘅 Ariel 呢，佢條尾我都會令到佢望落圓滾滾一點。保持住都係用打圈。好，咁一個圓碌碌嘅尾嘅形呢，畫咗出嚟之後呢，我哋先照一次燈先。照完燈之後呢，我哋就畫埋嗰個尾鰭嘅部分啦。咁尾鰭呢，我會先畫一個好似蝴蝶咁樣嘅形狀出嚟，都係用打圈嘅方式，因為打圈畫出嚟圓碌碌啦。咁但係呢條係尾嚟㗎嘛，咁所以個尾鰭呢，我哋都要拉返個尖端俾佢嘅。咁望落就似返隻鰭，就唔係一個兔仔耳咁樣咯。好啦，
咁拉完兩個尖出嚟咧，又再照燈咯喎。好啦，照完燈之後咧，就到呢個畫翻啲魚鱗俾佢嘅步驟啦。咁魚鱗咧，我會想畫大概3排到嘅，你預翻啲位大概1/3度啦。咁下排咧，我哋想畫3個魚鱗，咁3個魚鱗即係會有4隻腳，咁我哋就平均地點上4點，唔使好深色嘅，大概 mark 住啲位，等你自己方便畫嘅啫。下面4點啦，上面點咗3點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將佢連線咁連埋佢咯喎。連埋咗咧，其實嗰個魚鱗嘅輪廓就出咗嚟㗎啦。咁但係當然而家即係咁直就唔似魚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補一啲色，同時咧將嗰啲直線掃翻彎少少。見唔見到補色嘅同時咧，掃翻彎啲，咁佢望落就會似一排魚鱗㗎啦。好，咁畫好第一排咧，我哋就再向上畫啦。咁因為佢條尾都開始向上縮短啦，咁所以第2排咧我就會畫2個魚鱗嘅。咁又係啦，2個魚鱗即係有3隻腳啦。咁我哋點上3點，然後咧上面係2點，跟住就將佢連起嚟咯喎。好啦，咁用同一個方法咧，我就畫好咗3排魚鱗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好似頭先咁，加翻少少閃片俾佢做個裝飾先啦。咁如果覺得第一次點個位唔係咁靚咧，你可以咁樣攞翻支棒去推佢嘅。好啦，咁我大概推散啲去一啲我覺得比較靚嘅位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去照燈啦。好啦，咁照完燈，我亦都加咗風層，照咗1分鐘之後咧，呢個就係完成嘅魚尾啦。咁最後咧就畫埋呢個手指公啦。咁手指公咧，我哋會畫一啲隨意嘅花紋去點綴下，即係等個整體感覺和諧啲，又唔好咁花咁啦。咁我會咧首先用一個綠色去畫一個泡泡。咁畫泡泡嘅方式其實都係圓形嘅啫。咁就打圈啦，畫一個大圓形出嚟。咁畫咗呢個中心嘅大圓形之後咧，我哋順便就畫埋側邊啲細點先。咁就隨心得噶啦，都係大大細細嘅圓點，你中意點喺邊都得。如果小圓點咪仲簡單，輕輕一點就已經係一個小圓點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用呢個紫色畫個心心。咁心形其實比你想象中容易畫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喺呢度大概位置啦，點咗2點，就係嗰個心嘅上半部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斜斜地向下咁將佢哋連埋一齊。其實已經係一個細細地嘅心形出咗嚟㗎啦。咁隨住呢個形定咗，你就可以再自己微調咯。即係你想嗰個，可能有啲人中意個心形不規則嘅，咁拉歪啲啊，或者你想佢再變大啲嘅，咁咪以呢一個藍圖做底去加色變大佢咯。咁我為咗襯托翻個圓形咧，我就想畫大少少嘅。咁我畫大咗少少個心形啦，同埋亦都加咗一啲少少嘅白色啊、紫色啊，同埋一啲小圓點喺側邊，咁令佢望落去更加豐富啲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先照一次燈先。好，
咁照完燈啦，最後一點咧就係因為呢個我哋想畫個氣泡啦，咁要畫翻啲 details 俾佢望落更加似一個氣泡嘅。咁我哋喺呢個大概1-2點鐘嘅位置啦，先點上一點白色先，然後咧就喺下少少嘅位都係點上2點嘅白色。咁跟住我哋就將下面嗰2點連起嚟，等佢變成一個好似彎彎地嘅反光咁樣。好，咁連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去照一次燈。好，最後照完啦，我亦都上咗 Top Coat 照咗60秒，手指公呢隻都完成咗啦。咁用上同一個方式，不過我另外食指同埋尾指咧就用咗呢個綠色打底啦。咁望落去咧就會更加色彩繽紛啲得嚟，亦都會整體成套美甲會有 consistency 喺度，咁望落去就會靚啲啦。咁另外都俾大家參考下咧，上面呢一 set 咧係我第一次畫嘅初稿，就用咗一個長少少嘅杏仁甲啦。唔同嘅指甲型咧畫出嚟嘅感覺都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大家可以因應翻你嘅喜好去揀適合你嘅甲型啦、長度啦，或者甚至你可以換咗個底色，用一啲淺藍啊或者其他顏色出嚟咧，個感覺都會有啲唔同嘅。咁以上就係今日想分享嘅嘢啦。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都幾有用，想一齊玩美甲嘅話咧，咁都可以 like 同埋 comment 仲有 subscribe 我呢一個 channel。咁我下一次出新片嘅時候咧，Season 又會再通知你㗎啦。好，我係莎莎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